大家好，我係 Fred。琴日同大家講過食棋嘅規則，今日就同大家講下點樣避免啲棋俾人食喎。圍棋呢，就一定係黑棋行先嘅，黑棋可以揀任何一個交叉點去黑。假設都係黑棋擺中間啦，白棋呢就選擇擺喺呢度，黑棋呢行呢度，白棋行呢度。好啦，黑棋呢個時候呢就行呢度。俾人食嘅技巧咧就係當對手行咗隻棋之後咧，就睇下對手行咗棋隔離自己啲棋咧嘅氣數會唔會少咗喎？而家呢隻白棋嘅氣數得返一口氣，所以佢再唔行咧就會俾人食㗎啦。所以白棋呢個時候咧就行喺呢一樹長出嚟啦。黑棋咧就諗住，我一定要包圍你，食咗你，繼續追殺佢。所以咧黑棋行呢度。咁大家見到咧呢兩隻白棋咧氣數就嚟盡㗎咯，因為如果得返兩口氣，如果黑棋再行埋呢度咧，佢個邊界就會冇定走俾人食㗎啦。所以白棋咧呢個時候咧就必須要走，黑棋咧就諗住我點都要圍住你追殺你，黑棋就圍住佢。同時咧見到呢三隻黑棋咧其實係冇連住嘅，所以咧白棋喺呢個時候咧就可以行喺呢一處呢個位置啦。見到呢一隻黑棋只係得返一口氣，呢隻黑棋又係得返一口氣喎。所以咧，當黑棋我唔想俾你食我呢隻嘅時候咧，白棋都可以食咗呢一隻黑棋嘅啦。